第一我知嘛。邊個最多香啊？我會飲飲嘅。真專演好靚喎，仲有對耳環夾幅，係咪真嘅啫？都好貴嘅，我班都用假嘢嘅咩？我想幾多錢啊？都係兩個買翻嚟嘅，我自己都唔捨得要俾你咁㗎。啊，唔好同啲無謂講啦，夾到嘅，我送你出嚟啊！真係冤家路上。喂，睇嚟一嚟西裝啊，好出門喎，我過嚟坐下就走㗎啦。哎呀，幾時咁冤㗎？之前唔係幫我啲同學嘅咩？天星啊，之前有咩得罪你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你原諒我啊。你好啊，女生，你啲招數係啦，我就睇你咁啊。爭咩喎？今日冇俾啊你。西門啊，唔係我中意嘅，你放心啦，好難回咗個仔，就算係打錯少少。相亲对象被我轻松拿下，终于可以把妆卸了。你们说卸了妆以后，他还能认出我吗？